多嗰啲網紅啊，專登過嚟呢度咧影呢個芭提雅日落啊，係睇呢個芭提雅嘅日落啊！好多靚女啊！好啦，今日啦，冇嘢睇啦，日落緊啦，不過咧就俾啲雲咧遮住晒啦，睇唔到太陽。幾多人喺度？呢啲咧專登咧就過嚟呢一個位置咧去影個日落。不過我哋今日啦影唔到啦，睇日落啊！呢個就係芭提雅嘅沙灘路嘅開頭啦，啲車全部都係響右手邊嗰度轉落嚟，一路去到前面咧就係呢個芭提雅嘅市中心啦。今日喺呢間餐廳食飯，拍過。之前咧都未有呢一個部分嘅，之前啊淨係開咗一小部分啫。今日嚟咧，佢話咧呢間餐廳咧呢個部分咧都啱啱開咗1個月。呢個夜晚有 live band 啊，好靚。